人有個典型嘅劣根性，就係唔願意承擔責任。呢一點係體現喺方方面面嘅。譬如佢同你結咗婚之後，大多數嘅女人都係諗住過嚟享福嘅，唔做嘢嘅。就算佢出去做嘢，佢嗰份工資都係全部使喺自己身上，佢係唔肯去承擔家庭開支嘅。多數係咁樣。包括你同埋一條女初相識，你仲溝緊佢過程中，你同佢嘅成個互動、成個溝通，佢都係唔承擔任何責任嘅。譬如你溝佢嗰陣時，你梗係諗住拖下手啊、攬攬錫錫啦、打車輪咁啊。佢總係話啊唔好啊，唔好啊，下次先啦，唔要啊咁樣。佢係懶矜持，個口把嘴就話唔要，但係身體好誠實嘅。好多時候我哋男人見到佢擺到明就係口不對心嘅。佢話唔要唔要，但係我哋係照上噶嘛。咁上完之後，佢都好滿意啦，好開心啦，啊好 happy 好愉快啦咁樣。咁到咗譬如過多一段時間，你同佢係嘈交啦、反面啦，佢就會將所有嘅責任推向男人身上。佢就話啊，你個冚家產啊，當時你係夾硬嚟嘅，我都話唔要啦，你冚家產夾硬搞我嘅咁樣。佢係咁樣嘅，佢係唔講道理嘅啊。仲有好多細節都係咁樣嘅。譬如你同一條女拍拖相處，好多女都係中意做作嘅，喐下就閪口閪面俾面色你睇啊，去搞你心態咁啊，生悶氣啊，等你去估佢究竟嬲乜嘢。咁你問佢嬲乜嘢，佢唔講啊，冇嘢啊，閪口閪面咁啊。咁有啲男人呢個時候就會諗住氹下自己嘅女朋友啊，買啲乜嘢禮物俾佢啊，氹下佢啊。啊！買個 iPhone 手機俾你，要唔要啊？唔要啊！買個 LV 袋要唔要啊？唔要。佢個口就話唔要。你如果真係唔買俾佢嘅話，佢就即時發啷禮啊！即時又發爛渣，即時又開始發癲噶啦！啊！女人話唔要即係要，要即係唔要啊！佢係咁樣嘅，要即係唔要，唔要即係要。屌你老母乜撚你都講晒啦！佢係唔講道理嘅。所以佢係完全唔承擔任何責任。你俾佢，佢好想要，但係佢個嘴就話唔要唔要唔要。你想拖佢手，佢話啊，我想拖你手啊，唔好啦唔好啦，唔要唔要唔要。但係你真係唔拖佢嘅話，佢又閪口閪面，佢就係咁樣嘅。